我哋其實喺發生咗大埔火災呢件事件之後咧，我哋都覺得，如果我哋繼續用培多芬玩具嘉年華，似乎唔能夠回應社會嘅需求，咁所以我哋即時就變陣，希望同學咧都能夠支援到廣福苑嘅居民啦。所謂一方有難，百方支援，我哋希望我哋都做到。將嗰個嘅主題由一個 fun day 轉成一個希望以愛傳遞分享嘅訊息，去教曉年青人喺唔同嘅時候都要懂得去珍惜同分享呢個意義。連同老師其實學生都係喺一個星期前先知道我哋其實個主題都需要更改。我哋成個培德上下一心就係可以順利搞好今日嘅活動，將呢啲愛分享俾我哋嘅社區、我哋身邊嘅人。各位來賓大家好，歡迎大家嚟臨嘉諾撒培德書院。今日呢一個別具意義嘅以愛同行傳遞溫暖活動，正正就係培德師生上下一心傳達心意嘅表現，期望可以為區內嘅小朋友帶嚟祝福同埋溫暖。我覺得對我哋嚟講，當然係個挑戰啦，因為一切都太臨時啦，對我哋嚟講。但係仍然都係喺呢個咁臨時嘅活動入面，我哋都可以學到好多嘢咯。即係例如點樣去排翻啲時間啊，就算好臨時都要捉好每一個 detail。所以我哋都有好好分配啲人員，同埋自己大家都俾多啲心力去投入今次嘅活動咯。今年嘅開放日咧，我哋都擺翻一啲藝術創作嘅元素。我哋有3個藝術療愈嘅工作坊啦，咁包括香包製作、和諧粉彩同埋禪繞畫嘅。咁其實咧都回應咗我哋今年開放日嘅主題啦。以愛同行，傳遞溫暖，俾同學透過藝術創作去傳遞一啲正面嘅意思嘅。其實玩唔係淨係開心，其實玩都係一個過程，點樣去同對方、同人之間去聯繫，亦都喺玩嘅過程都係要關顧對方。其實學校係真係好重要，有一個角色，點樣去教育佢哋。我哋真係要喺我哋嘅社會上面關心有需要嘅人。我都中意呢種可以同社區連結到嘅感覺，因為就好似開放日唔係淨係我哋學校嘅事咯，即係有嗰種可以幫助到社會，同時我哋學校都有翻一個氛圍。咁我哋希望整個活動咧，圍繞住我哋去支援災民嗰個嘅角度去睇啦。咁譬如下晝嗰個嘅音樂會，其實都係用一個星期裏邊去轉變。我哋原先係諗住做 fashion show 嘅。咁但係似乎主題都未必係可以切合到啦。咁同學一呼百應，其實都好開心。咁我哋都希望將呢份力、將呢份關懷都傳遞翻俾我哋身邊嘅人，令到佢哋都可以關懷翻佢哋更多身邊嘅人，甚至係我哋嘅社區。喺開心之餘，亦都將我哋呢一份嘅愛心、呢一份嘅喜樂帶翻俾整個社區，希望有份正嘅能量。以愛同行，傳遞